新一年啦，波勝就話佢要開始做翻啲運動啦。梗係啦，見到個老鼠仔未出翻嚟，冇咗未出翻嚟，遲啲有貓啊呢度。係啊驚，哆啦 A 夢咁快周圍走，好驚佢。咁我哋今日就評估下究竟佢嗰個嘅能力水平去到有幾高。係啦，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所以就佢挑戰阿黃天怡咬手瓜。係因為我哋嘅節目得3個人嘅啫係，由於揸機個人太大隻啦，佢冇可能一開始就挑戰佢，所以佢就揾我哋試下試一先試睇下係試一個牛刀啊！咁但係就首先第一關就應該係阿波勝要讓阿黃天怡半臂啦，你男人老狗。梗係半臂啦，就應該捉住呢個你係男仔嚟㗎嘛？即係捉住呢個手中間。哦，係啦原來咁樣叫讓半臂係！啊，係啊咁樣，做黃天怡係有呢個絕大優勢嘅。我成日都以為讓半臂係咁樣。哦，唔係啊，讓半臂係咁，我好驚咬斷佢隻手喎，佢好幼隻手，讓半臂係咁，我好驚咬斷佢。讓半臂係你有冇咬斷我隻手啊？佢咔一聲， Round one. 3、2、1開始。咁大嘅，我用咗力噶咯，半臂，好大力啊！冇可能，我冇可能輸俾佢，我哋由第一個輸噶。冇啊，冇啊，冇啊，上嚟啊！冇可能啊！你睇咗個勝個樣，哇！鬼着鬼手印啊！佢真係好用力。好啦，用完半臂係時候正常嘅咁樣挑戰咯喎。好啦，你好想贏喎！我見到你好想贏。輸嗰啲唔使見啊，大佬。正常你實贏啦，係正嘛常，？正常，我3秒就輸俾你㗎啦。如果同埋我而家咪係咯啱啱正常都用完。輸咪好樣衰。係啊你唔會輸好，我哋試正常嘅。點解要試正常？正咪係咯常係 Eric 試啊！想贏，你想贏，你都幾好誠實直接喎㗎我個人。 Round two. 好多，好落實力㗎喎，嚟咯作喎！為一個咁樣恰女人，準備你都可以咁威。準備好未先？嗱，準備好就數3聲嚟喎，1、2、3，哇！喂，死啦！點解唔得？黃天怡佢算係好堅持得好好喎。傾唔到佢，有個成準掹凳啊！我冇。哎呀，準備好啦，嚟啦！鬥耐力嘅就黃天怡。唔係嘅，誒佢冇力啦佢啲骨開始，哎呦哎呦哎呦落嚟咯落嚟咯落嚟咯，總算贏翻。你真係開心㗎喎！你贏女人定男人，總之贏到就開心。哎呀陰公咯陰公咯，哎呀紅晒。無恥。咁我開心。唉，勝之不武。我想試下挑戰你。